Hello，大家好，我係若希。Hello，大家好，我係若希。今晚係2026年8月12號嘅夜晚10點16分。好好笑啊！其實咧呢條片我本身冇諗住拍嘅，或者係點講咧？呢個移民嘅回顧系列，其實我本身冇諗住拍嘅，但我純粹係咁啱啦。我睇下個 calendar， 咦係喎，8月喎，8月中，咦係喎，12號喎，咦係喎，聽日就13號啦喎。咁點解無啦啦13號要漏喎咧？因為其實5年前8月13號，2021年嘅8月13號就係我同屋企人由香港所謂叫做移民，就跟佢哋回流 ，what the hell？ 就跟佢哋回流而翻到嚟多倫多，開始呢個喺加拿大生活嘅開始啦。呢張凳做乜鬼 ？OK。首先咧，開場白一啲最循例嘅說話就係冇錯，2021年嘅時候15歲嚟到，去到而家踏入20歲咧，呢5年嘅經歷係好黐線啦，有高有好高，有好低，有好悶，亦都有好熱、好凍，同埋係完全充滿浪潮嘅。咁咧，我知道大家咧，我覺得大家你會講咧，我好耐冇見過你唔寫稿齋講嘢咧。係啊，冇錯，我知啊。嗱，點講咧？首先啦，有時咧好多活動咧，如果係一個好正式嘅，即係出現一個好正式嘅波，或者有一啲好正式嘅宣佈，去講一啲好正式嘅事件，或者係一個我真係覺得呢個 occasion 呢個 topic 係要正式嘅 formally address 啲嘅活動，或者嘅方向轉變，關於個台嘅方向轉變啦。咁我會好想真係去寫好一份稿，知道自己講乜，諗到講乜，慢慢鋪排出嚟，好有條理同埋好有順序，好正式咁樣去官方去表達啦。咁嗰陣時就寫稿啦。喺呢個 channel 咧，對上一次唔寫稿咧，可能係 Newmarket 嗰條片嘅開頭。Hello， 大家好，我係若希。今日係2026年嘅7月1號 Canada Day 加拿大國慶日。咁啊，今日咧我就嚟到一個比較遠嘅地方，就係 Newmarket 嘅一個加拿大日佢哋嘅街頭節，可能係 foodie 嘅片。好啦，我哋咧而家入咗嚟老豬茶樂園，坐低嗌咗嘢啦。咁同大家拍片睇下個餐牌先。佢就然後見到呢個白色 logo 咧，就係今日我哋要去嘅地方啦。呢度咧就係禮傑啦。我哋唔入去住啦，我哋睇下個門口係點先。再之前咧已經可能係去到2024年嘅時候嗰啲咩畢業禮倒數啊嗰啲片同。大家好，我係若希。啱啱望一望個電話，今日係2024年5月24號星期五。點解我想拍呢條片咧？係我想咯。咁咧，其實今日拍呢條片嘅主要原因咧，就係嗱，今日係呢個日記啦嘅第一集啦。呢一集會一路持續去到6月，由6月頭去到6月中，去到6月尾，去記錄成個由中學嘅埋尾階段，去到即係點講？總之記錄呢個叫做20 days countdown until graduation 嘅一條日記片啦，同埋即係documentary 嗰陣時嘅開場白啦。2024年除咗係嚟加拿大第3年畢業同埋入大學之前嘅最後一年，亦都係充滿挑戰同埋特別多嘢發生嘅一年。點解無啦啦會多咗好多嘢寫稿，或者係唔係我自己拍咧？就係因為踏入25年嘅年尾開始啦，我因為經過爹哋 Michael 嘅邀請同埋佢亦都建議我鼓勵我啦，咁所以我就入咗商會啦，香港人商會啲舊嘢啦。Hello， 大家好，我係若希。由今年年頭開始，我每個月多咗2個新節目，去下每個月有一次嘅 coffee chat， 去完 coffee chat 之後，又去每個月有一次嘅 lunch gathering， 之後正式加入咗香港人商會 HKECC， 全名叫 Hong Kong Entrepreneurs Chamber of Commerce。
大家好，我係 Alan，係香港人商會嘅主席。今日咧好高興見到大家，因為咧大家已經參加咗咧係 Raising for Good， 呢個係香港人商會第一次嘅籌款活動。咁啊，其實呢個名喺呢個 channel 裏邊絕對唔特別，因為我唔係話呢個會唔特別咯，係話呢個名咁樣 mention 已經唔特別，因為已經 mention 過太多次啦，係冇錯。咁咧其實係因為入咗去啦，識咗好多新人啦，然後亦都發現多咗呢個世界嘅另一面啦，發現多好多嘢啦，識咗好多唔同行業嘅人啦，咁所以咧有陣時我去嘅地方係俾佢哋邀請去拍攝，因為佢哋知道係一個後生嘅青少年 YouTuber， 一個初去以興趣為主嘅 broadcaster。好啊，今日咧我又喺 Vista 度開一部新嘅片啦，又係嚟到 Charles Domino。something like that。咁所以咧，有時有啲活動咧，的確係佢哋邀請我，而我係一個傳媒人身份，而唔係一個後生仔 YouTuber 嘅身份去拍啦。有時咧係會有一個情況，所以咧大家會見到特別 feature 嘅記者會啊、campaign launch 啊、whatever 嘅社區活動咁樣啦嚇，即係譬如 Mount Sinai、Rich Now、Vision Youth 嗰啲咁嘅嘢啦嚇。好，我係馮偉倫醫生，我哋呢度係西麗珊醫院恆康中心。behalf of the Holy Organization Vision Youth Leadership Program, we are pleased to welcome you to the introduction of the Cafe Hollywood Vision Youth Charity Soccer Tournament 2027. 21年嚟一開始嚟嘅時候咧，係 Grade 10，即係香港嘅中四、中五、中六3年嘅 High School， 跟住嚟到而家啦，就係大學1年班、2年班，今個9月就將會升3年班啦。呢5年嘅人生係好黐線啦，因為我嘅人生由 high school 要計劃入 university 入大學，會擔心啲數未做好，啲數未溫好，擔心英文嘅背書默書或者啲history 要背書，宗教課要背書去做 quiz。我而家可以唔使再擔心呢啲嘢啦，我而家可以擔心見乜嘢人，去乜嘢活動。同埋當然咧，大學係要擔心啲 schedule 點安排，見邊個人，傾啲乜嘢，做乜嘢 project， 點樣做 project，即係學識啦，同埋揾工啦，咁當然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咧，對我嚟講就係我寧願鏟雪揸車，出活動見人，我都係唔想做 show 噶。呢個就係幾咁黐線啦，係啦。入咗大學嘅有一樣好特別嘅就係唔使做 show啦，同埋真係會俾你讀到你想讀嘅嘢，而唔係呢個因為呢個 program 或者因為你想達到嗰個目標而跟住嗰個目標去發展，而你必須要去讀嗰樣嘢。咁我發現咧，呢個係由 high school 去滿足晒啲條件去 pursue 大學 versus 喺大學裏邊真係完全係自己嘅最擅長嘅松裏邊去做嘅一樣嘢，而真係可以去控制自己嘅時間，俾自己控制翻自己嘅時間、自己嘅興趣同埋自己嘅生活去做自己想做嗰樣嘢。咁咧呢5年咧，由好 BB 好後生嘅加拿大生活，我哋鏟雪啦。Hello， 大家好，我係若希。好啦，咁咧今日咧我哋就終於都可以等咗咁多次，同埋做咗咁多 experience 之後咧，今日我哋要同大家一齊拍鏟雪 vlog。學車啦！第一次揸個軚盤係圓形噶。今日我終於可以由我平時坐開嘅乘客位咧，而家你見到我呢個位咧係有軚盤嘅，呢度就有個軚盤啦。咁咧就家長未得閒，咁所以咧佢就話叫我去盡量試下，即係譬如話習慣下啲function 啊，即係第一次踩個 brake 啊，第一次踩油啊。第一次攞車牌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若希。早晨，生日快樂！OK， 現時嘅時間咧係多倫多時間嘅朝早6點50分。點解突然間咁早起身咧？生日，因為咧我哋要準備6點起身之後咧，Newmarket 嗰邊嘅 Driving Test Centre 就7點開啦。咁我哋就直接而家就等所有嘢準備好晒咧，就會去考筆試啦。
咁好多呢啲嘢啦，或者係食奶茶雞扒公仔麵，就將呢個奶茶湯底擺落去呢個雞扒公仔麵。起身嗰條片，起身，次次入嚟間房都酸酸縮縮、邋邋遢遢、核核突突。documentary 啦，都望到昨天將我塑造，讀緊天肩裝長高，無用擔心你說我年少無知。畢業禮倒數啦。Hello， 大家好，我係若希。OK， 今晚嚟個快嘅。其實咧本身係冇諗住拍呢條片嘅，咁但係當啱啱臨瞓之前 check 個 calendar， 咦係喎 shoot daily content diary。咁好啦，其實話你呢個 project 其實係為咗聽日嘅呢一個大日子去倒數，咁不如今晚就做埋最後一集啦。始終個意義喺度啊嘛，係咪先？去聖誕節去聖 Lawrence 啦。嗱呢度咧就係 District District 呢個牌，而呢度咧其實就係 Old Town， 然後聖 Lawrence Market， 不過可能背光。Hello， 大家好，我係若希。嗱，今日咧就難得嚟到 Downtown 一日啦，咁啊去咗District District 啦，同埋而家咧我就係喺呢個嘅聖 Lawrence Market 啦。去到而家啦，個台係有少少企業化咗，政治化咗，官方咗，社區化咗，冇錯嘅，呢啲全部都係啱嘅。但係咧，我做呢啲同埋而家拍翻呢條片亦都有原因嘅，因為咧我知道入商會呢樣嘢咧，對正常人咁喺社區裏邊好多都係做嘢做好耐嘅資深行內人，咁佢哋入商會只不過係另一個 extra 意思，對佢哋嚟講只不過係另一個意思嘅啫。但係對於好多睇我嘅片嘅人嚟講，點解呢個19歲仔、20歲仔會入商會嘅？係咪黐線嘅？係有少少黐線嘅。咁所以咧，我係之前咧，因為想支持翻商會裏邊啲人，亦都係透過呢啲拍片嘅途徑去識佢哋啦，去一啲 project 去大家合作過咁解啦。咁但係咧，我就發現冇錯。同商會啲人合作係好開心，但係跟翻自己初心先。本身啲人撐你係因為你係一個好嬌俏玲瓏嘅中學生 YouTuber。好啦，Hello， 大家好，我係加拿大生活日記裏邊嘅若希。早排俾人訪問咗嗰個啦，係啦，咁咧就呢排我唔知係咪叫做突然間僥倖出咗名定係咩啦？咁咧就好多人問我，呢個時間你唔使返學咩？呢個時候你唔使讀書咩？唔係讀緊書咩？係我因為不過呢排咧 Zoom 緊，咁所以我就暫時唔使返學住。咁啊，俾大家睇下我Zoom 嘅畫面啦。冇錯，因為我知道好多多記嘅人一開始選擇去睇我係因為知道我係一個好特別嘅後生仔，覺得我好天真、好可愛，都講嘢好搞笑、好 BB， 所以開始中意睇我。冇錯，我知嘅。咁所以咧，我發現入咗商會之後，見到好多人拍咗好多另類嘅片係好，不過有時候咧要兼顧兩邊，唔好淨係死 casual， 或者唔好淨係死企業化、死社區化、死商業化，兩邊都平衡翻，呢個先係真正滿足翻 Cletus 若希呢成個台嘅 style 啦，一直以嚟嘅性格啦，同埋象徵我個性格去跟翻呢個台嘅嗰個初心。Hello， 大家好，我係若希。點解我會無啦啦講呢啲嘢咧？就係因為我想同大家分享其實我背後諗好多嘢去拍每一條片，或者係去搞啲唔同嘅每年嘅將會拍啲咩片，將會諗緊要去做啲咩題材嘅片。咁但係點解我特登去 highlight 呢一點咧？就我想話你知，其實我自己觀察到好多喺呢個台我自己做出嘅轉變嘅，亦都知道。我亦都觀察到好多唔同觀眾嘅反應，喺唔同嘅題材上面，觀眾嘅反應係點？我喺背後有觀察、有分析、有諗好多嘢嘅。咁所以我就發現，冇錯，撐商會係好，撐社區係好，但係有時都要翻返去好 casual、好簡單啦、好個人嘅一面嘅。咁咧，講下，因為其實之前啦，你見到好多咧，就係因為呢條片冇稿，可以隨便噏到到咁啦。
之前咧就喺上年定前年啦，當我仲坐喺舊屋嘅時候拍嘅移民回顧咧，係講緊好嘢，我考車牌啦，好嘢，今朝生日起身飲奶茶，跟住或者係嗰個片度好似係冇錯，呢條片係將會好囉嗦嘅。冇錯，呢條清談片咧係好多嘢講嘅。係冇錯，而家呢條片都係好囉嗦，係冇錯。講翻近期啲嘅嘢先。首先啦，入大學之後會完全重新習慣嘅一樣嘢就係上講座啦，跟成 group 人去做實驗啊，或者小組討論咁啦，唔再係每個禮拜交份功課或者每個禮拜計 quiz 咩咁啦。有少少 quiz 嘅，但唔係呢個唔係 majority， 呢個唔係佢哋主要用嘅方式去做，但係可能有時 side quest 玩一次 quiz 玩兩次 quiz 咁樣叫做簡單測下驗有嘅，但係唔多啦。但係大學嘅主要嘅風格同埋教學模式就係講座啦、lab 啦，或者 tutor 啦，同埋 seminar 啦，或者係啲真係成個 program 去搞嘅活動，即係唔係話 grade 11history class 去 trip English class 去聽講座，唔係咁樣。咁所以咧，大學嘅成個我個人感受到嘅轉變咧，就係呢個好大嘅轉變啦。亦都識到好多人啦，一齊會出去玩啦，飲嘢啦，譬如話有時就因為而家約啊嘛，咁所以咧近嘅 shopping mall 就 Marfield Mall 啊嘛，咁所以咧我唔知啦嚇，有機會有任何人咧，可能平時見到我喺Marfield Mall 咧會同3-4個人一齊行，有機會啦，或者係自己去食壽司啦，去 Indigo 啦，係冇錯，因為咧呢啲係我叫做最熟悉嗰個 mall，因為我去得 Indigo 太多啦，我中意政治書太多啦，中意得太緊要啦，所以我就成日去 Indigo 嗰度行下啦，跟住都會同啲同學一齊食壽司啦，或者總之行食 food court 啦，行街咁啦，咁呢個就係入咗大學之後嘅轉變啦，呢個就係冇朝早8點幾，晏晝3點幾或者2點幾放學嘅一個太過規律、超級規律性生活嘅一個而家有咁嘅轉變啦。同埋就係由揸屋企人嘅車、坐屋企人嘅車變咗自己嘅車啦。好嘢，多謝爹哋。係啦，呢5年嚟嘅最大嘅轉變對我嚟講咧，就係登入20啦，中意咗政治啦。其實唔係中意政治，係中意咗睇政治書。亦都開始真係會花時間去研究政治啊、中美角力啊、加拿大、美國嘅嘢。太複雜唔講太多啦，因為咧，同埋因為我會去唔同嘅議員嘅 campaign launch，即係之前去啦，亦都曾經同唔同嘅候選人影過相，佢哋 post 過，咁所以都唔喺呢度，唔方便去完全好深入咁討論同埋提及啦。但係我另外亦都好感恩同埋好榮幸有呢啲機會或者係有呢啲體驗嘅，就係其實我之前4年內係冇試過㗎，但係我今年或者上年至今年啦吓，即係入咗商會之後撐多啲社區活動啦，商業活動之後會有啦吓，我係會去到 town hall 啦，去到 safety and security town hall 啦， stop the crime town hall 啦，議員 campaign launch 啦，我由去拍市集變咗真係同市集係咁做訪問，識到好多人啦，亦都令到啲溝通技巧，佢哋擺檔嘅風格，唔同市集 focus 嘅唔同商家嘅種類啦，等等啦。咁咧呢啲係我一啲我覺得好感恩嘅體驗啦，因為其實冇人會無啦啦一個禮拜五由 market 衝上呢個 market 去睇攤貨嘅。我知係冇人會嘅，但係因為我以前識落一個朋友，佢啱啱佢轉 Newmarket 嘅，咁所以都有興趣去關注 Newmarket 嘅社區事務啦。我有個朋友住 Newmarket 啦，呢樣嘢喺之前 Newmarket 嘅5月嗰條片亦都提及過㗎啦。咁但係個朋友係因為私人朋友喺學校，所以唔開名啦，唔係太超級重視 Newmarket 呢嚿嘢嘅。咁但係咧，因為咧大學之後咧識咗個朋友叫做識咗個朋友係 Newmarket 人嚟嘅，個名唔開，點解咧？因為佢係大學人，咁大學人即係私人生活，咁所以咧個名係得我自己知嘅啫。呢個係特登咁去做嘅 YouTuber 嘅方式
嘅身份去識人先會喺度開名嘅。咁咧，因為佢係住 Newmarket 嘅，咁所以我就開始比平常嘅生態更加重視咗 Newmarket 呢個城鎮嘅生活，或者即係呢個區嘅政要啦，呢個區嘅消息咁樣啦。咁咧係因為咁樣，所以我了解咗 Newmarket，亦都開始 follow 咗佢哋嘅嘢啦。咁所以咧我會話由呢4年嚟一路係關注 Richmond Hill Market，去到今年或者係當然啦，之前去過 Main Street Newmarket 啦，但係嗰次係一個好 leisure 嘅拍攝啦。今次係又以一個 YouTuber 傳媒人嘅身份去個攤開，同啲議員影過相，同啲政要影過相，係好開心嘅。同市長、副市長唔同嘅市區議員去做到訪問，呢樣嘢我覺得係一個真心係一個好特別嘅機會，同埋好特別嘅里程碑嚟嘅。當然啦，咁我做呢啲訪問之前，梗係有成堆 email 好黐線咁來往啦，由邊個約邊個地方期日期時間，跟住又搬嚟搬去，跟住諗擺邊個先。擺啲乜嘢訪問片段先，成條片 overall 嘅構造點樣做，同埋諗訪問佢哋嘅問題啦。仲有啲咩咧？諗點樣寫個 email 邀請佢哋做訪問啦？點樣介紹自己啦？點樣介紹自己？點解想即係總之要慢慢同佢哋解釋。點解會冇啦支持 Newmarket 呢個市集啊，或者呢個節日咁啦？咁咧呢啲我都係覺得19歲好特別嘅經歷同埋回憶啦。另外有一樣嘢好深刻嘅就係今年嘅暑假呢段時間啦，係有機會見到Richmond Hill South 嘅保守黨 MP Vincent Ho， 同埋第一次見保守黨嘅副黨魁 Deputy Leader。就係Foyne Hill 嘅 MP Melissa Landsman， 同埋啦有2次機會啦，包括喺今年嘅1月同埋最近嘅8月7月8月 something like that 嘅時候，就見到博勵治，即係保守黨黨魁啦，之前選過加拿大總理噶啦。咁啊亦都係今年咧係好特別，亦都好榮幸咁啱有2次都見到佢。第一次係因為香港人社區中心個 dinner 啦，第二次係因為喺Costas Minigagas 同埋 Michael Parsa 嗰個 Aurora 嘅夏日 BBQ， 等咗2個鐘，終於等到佢出現，去特登去打卡影相嘅。啲人會覺得啦，點解你淨係撐保守黨唔撐自由黨咧？唔係，其實大家見到我係有同個 Maggie Chi 影相嘅。Maggie Chi 就係Don Valley North 嘅自由黨 MP 啦。咁咧首先我要，因為咧我發現咧係冇錯，我個 account 或者我個人設好保守黨，冇錯，呢樣嘢係啱嘅。因為始終 follow 佢哋嘅嘢係多啲啦。咁但係同時亦都因為一個傳媒人身份，我覺得冇錯，你中意政治係啱，但係其實因為我屋企人都好鼓勵啦，你要睇多方面政治嘅，所以唔好死去一邊或者淨係撐嗰邊，兩邊都睇多啲嘢，唔係話撐邊個多啲，但係其實擴闊自己眼光，兩邊都睇晒，兩邊都睇晒，同時除咗係知多啲嘢啦，亦都訓練翻自己嘅獨立思考啦，知道乜嘢發生緊，知道乜嘢係真係符合緊加拿大利益，或者係總之知道中意政治，咁所以都睇下政治係點運作咧？政治咩嚟嘅咧？點解加拿大咁多政治嘅新聞啊、事件啊咁樣啦？咁啊，今年咧係有好多呢啲嘅政治活動啦，參加咗啦，好開心見到好多好特別嘅政要啦。因為平時其實如果正常返學咧，或者正常普通市民嘅機會咧，喺日常生活做嘢咧係唔會見到呢啲人嘅，只不過係特登去攤開、特登做訪問、特登去呢啲社區活動先會見到嘅啫。呢5年嚟嘅時間啦，教識咗我好多嘢，例如點樣同人傾偈，同邊個傾偈。我發現咗好多嘢就係鏟雪啦，我會由好中意雪同埋未見過雪，即係一開始以前嚟嘅時候啦，哇係雪啊，哇又鏟雪啦，可以又可以鏟雪啦耶！
三，冇啊，影住你自己，冇啊，唔好撳住你個頭。冇。 3、2、1。而家變咗，係啊，我知嗰啲雪嚟嘅，我知咪又係要鏟，咪又係要執，啲草咪又係要剪，係啊，我知啊，係啊，今次厚雪過上年2 cm 啊嘛，係啊，我知啊，咁又點啊？咪又要鏟，冇錯，呢種嘅由好黐線嘅熱情去到，咪又係慣常動作，係個心態係轉咗嘅，但係咧，同時地點樣保持熱誠或者保持個初心咧，就係不斷去揾啲新嘢去玩，不斷去見啲新人，不斷去諗啲新嘢去拍。因為咧，我發現同埋咧，其實點解我之前喺 The Future of the Channel 嘅時候，突然間做咗一個好大嘅宣佈，就係好耐之前我喺 My Message in 2026同大家提及過，我腦海裏邊關於呢個台嘅未來潛在嘅發展方針同走向係向全球進發。呢個方向直到而家冇變，但係我今晚想拍呢條片嘅原因係想同你解釋發展呢個方向之前要做嘅打地基策略性工作，同埋潛在有機會有用嘅前期功夫，去令到全球進化呢個長遠目標有效咁發展，繼續維持到頻道嘅公信力同埋受歡迎程度。會訪問啲咩人？除咗個 channel 本身有嘅嘢之外，會訪問啲咩人？同埋宣佈咗會訪問政要呢樣嘢，就係因為我發現冇錯，呢個就係嚟咗觀察啦，冇錯。多記好多人睇我，但係商會都開始好多人睇我。首先唔好因為商會多人睇而離棄咗本身成個台嘅初心，所以因為商會好多人睇我，開始試下幫佢做訪問，傾下偈，建立友誼先。多記嘅人本身睇緊我，因為佢哋中意我嘅可愛嘅性格啦。有咁嘅事咩？好。一開始話我係女仔，原來我係男仔啦。我知呢個故事你提過無限次啦，我知係啦。呢個可愛嘅性格啦，但係唔好偏頗咗其中一邊，因為當我發現慢慢領略咗啦，當我有兩邊嘅 audience，就要兩邊都盡量兼顧或者盡量磨合啦，盡量。即係總之配合啦，咁所以咧，我發現第一，我唔可以因為呢個大嘅人生轉變改咗方向，所以咧，我就諗緊，首先我要諗好點樣去 sustain 我個風格，亦都迎合埋而家我有嘅人生轉變，就係咧，商會同人做訪問冇問題，可以繼續做啦，但係同時唔好廢咗一開始嗰個性格或者嗰個風格係好 casual 咁拍嘢嘅。That's why 咧，點解大家見到我喺嗰條片咧，好特別去 mention，知道唔同觀眾中意睇唔同部分，咁所以咧，為咗方便大家起見咧，呢條片將會由今日開始將會分為兩部分，一部分就係正常嘅時集 vlog 啦，另一部分擺喺後啲嘅先會係政要嘅訪問或者同政要交往部分啦，咁樣啦。我明白對好多人嚟講，可能只係一個好普通嘅多倫多人 YouTube 網民。但係我希望俾到大家一個解釋，同大家做到一個溝通，表達到自己嘅諗法，希望得到大家嘅認同。而如果唔係完全認同，起碼大家尊重，亦都明白我做法嘅原因，所以我就要拍呢條片。我明白好多人會覺得，其實我只係想睇一條無厘頭嘅嘉年華嘅開心 vlog，又點解要牽涉咁多政治呢？你又唔係專業嘅記者，又唔係傳媒主播，又搞呢啲嘢？我想同大家解釋嘅係，因為知道大家會有呢啲諗法，所以未來再去呢啲活動嘅時候，特別傾好細節去拍嘅訪問，係絕對特登嘅做法，將段訪問片擺到最後。So that 當大家想睇嘅主要係嘉年華開心片段，可以睇咗先。當然亦都係俾大家睇咗 B-roll 先，即係嗰啲特別角度鏡頭，再加網上揾翻嚟嘅背景音樂等等。但係同時，我堅持想揾政客做呢啲訪問嘅原因，係我希望透過訪問同佢哋建立一個有意義同有溝通空間嘅友誼同合作關係。因為我發現唔好兩邊亂咗或者淨去一邊，咁所以與其俾人覺得呢個人嘅成個性格轉咗，其實唔係。我不如試下將個講法或者個 style 調轉，唔單止我可以保留原有嘅風格。
Plan A 有直入埋 Plan B，令呢個台嘅水平或者係個題材豐富啲 enrich 啲。冇錯，大家會平時睇到好多唔同嘅台，拍 foodie、拍社區嘢、拍整車、拍孫 A 孫 B、拍返工嘢、拍新移民，冇錯係好啊。嗰啲人已經拍緊 good，冇錯噶，只不過係好多唔同行家做緊唔同嘢啫嘛。但係不如點樣令我個台喺咁多競爭者或者行家啦，都係 YouTuber 啦嘅人之中，仍然保持到競爭性，或者仍然保持到啲人會想睇，啲人仍然會記得你咧，就係除咗保留原有風格之外，加多啲嘢。因為其實出邊除咗大電視台或者大嘅真係啲專業嘅 YouTuber 有團隊喺背後之外，其實唔多，真係唔多嘅獨立 YouTuber 係會叫做穩正要做訪問，坐低做訪問，或者問一啲好傳媒專業去搜集資料翻嚟問題。咁我就發現我做唔到專業傳媒搜集資料翻嚟問題，即係譬如財政預算案、聯邦罪案調查、政策訪問做唔到啦。不如我除咗有 Plan A 嘅原有市集同埋 casual 性格之外， Plan B 我加啲喺市集或者係啲 festival 去揾啲政要做訪問。除咗簡單去做訪問輕鬆之外，我因為呢個係 festival 可以問啲輕鬆嘅問題，就可以換到同佢哋影相機會，換到同佢哋傾偈，亦都等佢哋認識呢個叫做若曦嘅 YouTuber 嘅機會。咁呢個我認為啦嚇，直至而家我都覺得係一個叫做啱嘅做法啦，就係咁樣去令到我個台繼續 stand out 或者繼續比以前唔同咗，但係比以前豐富咗。跟住頭先咧講得耐咗，跟住我聽到個相機有啲聲啦，跟住無啦啦發現死啦，係咪我講得太耐佢唔記得咗，或者佢自己斷咗咧？跟住我就發現係啦。首先咧，我唔知我頭先講到邊佢停咗啦。第二就係 anyway，既然係咁樣太長嘅，咁講到呢度算啦。好啦，我哋移民6週年再見啦。係啊，冇錯，經歷咗好多嘢，但我哋會繼續經歷多啲。拜拜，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啊！記住喺下面留言啊！拜拜。